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B。今日咧我就搬咗屋，因為我由前邊嘅司機位而家搬出嚟後邊嘅乘客位。我真係蠢啊！應該一早就要諗到喺後邊乘客位泊啊嘛，寬敞好多，又有嗰個中間嗰個手枕可以擺嘢擺成。咁今日條片咧就如其名啦，就係去咗幾個唔同地方買佢哋嘅港式碗仔翅嚟試一試。我自己咧就本人係非常中意港式碗仔翅嘅，但係港式碗仔翅咧係其中一樣係每一間鋪頭咧啲水準都可以參差得好緊要。譬如話入邊放嘅料，跟住嗰個稀結又好唔同啦，色水又好唔同啦，大細價錢各方面所有嘢都好唔同嘅。所以咧我就決定去幾個地方買佢哋嘅碗仔翅翻嚟試一試。咁我今日第一間去嘅咧就係南苑嘅碗仔翅啦。你睇下呢兜嘢咁鬼大兜，係4蚊9毫9嘅啫。咁就咁目測睇咧，都係有一啲正常嘢啦，粉絲啊、豬肉絲啊、雞絲啊，但係佢就冇放到木耳嘅，而色水咧係比一般嘅係淡少少。再加埋咧，其實我覺得佢係比較稀嘅。嗱，我就咁筆起睇係咪？你覺得都係比較稀啲嘅係嘛？咁我自己咧就中意比較結少少嘅碗仔翅，就咁試下嗰個湯底先嚇，睇下嗰啲味道各方面係點樣。如果就咁飲湯唔連埋啲料一齊食呢，佢個湯係比較淡少少嘅。而家等我加啲醋落去，睇下會唔會好食啲先。其實我自己個人呢，就中意落埋胡椒粉，但係頭先佢就冇俾，我自己都冇問佢攞啦。咁但係我自己如果譬如喺香港嗰陣時呢，就嗰啲車仔呢，一半就係賣魚肉啦，跟住另外一半就係碗仔翅噶嘛。咁我通常呢都會叫佢落勁多嘅胡椒粉同埋勁多嘅醋。咁落咗醋之後呢，其實係好食少少嘅，即係帶翻少少酸味出嚟，咁就唔會話淨係得死鹹咁樣啦。其實認真講，我唔介意佢俾細兜少少，咁呢食起上嚟呢，就唔會好似好多水，即係搞到好似好少料咁樣。同埋因為都係講過佢係算比較偏稀嘅狀態，如果佢細碗少少做翻結少少呢，其實我覺得個效果會仲好嘅。咁好啦，我哋而家去下一個地方再試下人哋嘅碗仔翅啦 ，Let's go！跟住落嚟呢，就係萬錦廣場 Food Court 入邊嘅家樂港式小食，佢嘅碗仔翅呢，又係咁樣一個 size 嘅啫，就3蚊5毫半，仲平過南苑嗰個成個幾添。不過因為佢哋係 Food Court 啦，咁通常啲價錢都會攞翻低少少嘅。咁就咁睇落去呢，佢啲料呢都齊嘅，但係都係冇木耳絲。我發覺我好似喺多倫多都未食過有木耳絲嘅碗仔翅，暫時都未食過有。咁又係粉絲啦、肉絲啦，咁但係佢啲肉絲咧比起南苑佢就係再細條少少嘅。咁呢個湯嘅色水咧就深少少啦。咁其實我都中意深色少少。跟住咧佢係結啲嘅。嗱，你睇到嗰個狀態係結好多嘅。頭先嗌嘅時候，老闆娘就問我要唔要胡椒粉同醋啦。咁我梗係要啦，仲要係多嗰隻添啦，係咪？就咁聞咧就麻油味係好重嘅。不過試下先啦。佢個味道咧係濃好多，跟住嗰個結咧係啱我口味啊！咁我又中意佢啲肉絲咧冇咁大條啦，咁你食落嘅時候又真係似翻一碗真正嘅翅嘅，即係個感覺整體上咧就似翻一個翅，味道調教都幾適中，呢個我幾中意。咁我哋而家試埋今日最後一碗嘅碗仔翅啦。我諗大家都估唔到我喺邊度買，我竟然係喺大統華買嘅。我諗而家好多觀眾咧心目中就係話，咦，點解你唔去試香港仔啊、三不賣啊嗰啲？因為嗰啲都係比較出名嘅港式小食店嚟噶嘛。其實我真係唔係唔想試，但係咧三不賣基本上係我係已經揾唔到佢哋嘅存在。可能我真係因為我知道以前萬錦有一間，咁而家冇咗啦。跟住我知道太古 suppose 應該都有啦，咁我去到又係冇咗啦，上下層我都行晒又係冇。咁我上網揾呢，我係完全揾唔到任何資料，所有揾到嘅資料呢，其實都係一啲比較好耐，即係可能2-3年前嘅資料，所以已經唔 update 嘅啦。咁另外香港仔呢，佢哋有幾間分店，但係原來因為疫情嘅關係呢，所以其實佢哋嘅營業時間同埋嗰啲休息啊係已經搞到亂晒。呢啲亦都係上網揾唔到嘅資料嚟嘅。咁所以我亦都感受到就係其實我哋華人圈子嘅餐廳咧喺多倫多，因為多倫多人哋主流始終係西餐啦，咁變咗我哋華人圈子咧，其實係有陣時真係好難揾到啲資料。咁大統華嘅碗仔翅咧就係3蚊9毫9一碗，又係咁樣一個 size 冇得揀嘅。
就擺喺佢嗰個熟食部嗰邊啦，即係嗰啲有暖住嗰啲咁嘅車仔檔嗰度咧。我其實有啲驚喜，我見到大統華呢個碗仔翅咧，就係完全就係我心目中香港嗰一種，佢係有肉絲啦、粉絲啦、色水又好靚啦，跟住嗰個希傑又好靚啦，再加埋佢就係有冬菇絲同木耳絲。我喺呢邊咧揾咗好多間都揾唔到有呢兩樣嘢嘅，但係竟然大統華有。不過個樣靚冇用㗎，要好食先得，所以試咗先。材料最豐富咧，都算係佢呢個啦，有雞絲啦，跟住又有粉絲，又有木耳絲、冬菇絲，仲有筍絲。你睇我畢一羹上嚟嗰啲係完全係全部都係料嚟嘅。不過味道咧就係鹹咗少少嘅。咁我亦都覺得大統華一般嘅熟食咧，其實都係偏鹹嘅。不過口感咧就真係非常之豐富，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配料。咁有啲係爽口，有啲就腍身，變咗食落去咧係有唔同嘅層次，係味道就偏鹹咗少少。加埋咧，因為我頭先喺大統華就冇得落胡椒粉同埋醋啦。如果我諗我翻屋企咧加翻少少醋落去咧，應該可以中和翻嗰個鹹味嘅。我發覺而家開始多倫多要揾碗仔翅呢一樣嘢咧，好似係越嚟越難。同埋，所以我拍呢條片咧，其實都摸咗好多門釘，亦都跑咗好多地方。咁到最後咧，其實我都淨係揾到3笪地方。咁當然出邊一定有更多嘅，我亦都好明白觀眾一定佢哋有自己心目中嘅即係覺得最好食嘅一個地方。咁如果你知道仲有邊度有出名嘅碗仔翅賣，不妨喺下邊留言區嗰度同大家分享下。其實我哋呢啲自費食評片咧就自由度好大嘅，因為我哋冇收人錢噶嘛。咁我哋中意幾時去拍邊度係我哋自己話事，即係我哋自己係老細啦。咁變咗我拍片咧，好多時就會揀一啲閒日，同埋係一啲唔係餐期嘅時間，因為嗰啲時候咧就最少人。咁如果我拍堂食就唔會阻到人啦。咁同埋咧，通常嗰啲時候咧，佢哋出品咧係會比較穩定少少嘅。咁講開出品咧，我就早輪見到都有啲網友就會留言話，譬如話即係可能我介紹嘅水準同埋到佢哋真正去食嘅時候咧，就會有少少出入啦。咁當然一啲比較大嘅餐館咧，佢哋嘅水準就會平均一啲啦。但係有陣時有啲譬如話可能係新開張啊，咁嗰個水準係會有偏差嘅。咁希望如果大家第時真係聽咗我嘅介紹之後去試一間餐廳咧，希望大家將呢一點可以都放埋喺考慮因素當中。咁好啦，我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多謝晒大家收睇。如果係中意我嘅視頻咧，就記住訂閱、讚好、留言同埋分享咯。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